好，由於段片之前唔知點解冇咗聲，咁所以咧就要做後期配音啦。咁就今日咧就答咗啲問題先，咁就係要係砌咗啲模型先啦，定係噴咗先咧？咁我就會因件件而定嘅嗱。咁例如呢隻腳咁樣，咁我就會砌完咧先至噴嘅。咁因為咧要做無縫處理，咁啊整好晒先至慢慢噴。咁另外咧有一啲咧最少都要做咗素組咧先至去噴色嘅。咁例如呢個頭啦，咁我就會將佢合埋晒一齊，因為咧佢就由唔同嘅部分組成。咁如果分開嚟噴嘅話咧，咁佢咧就會一笪笪啊，有一件就深色啲，有一件就淺色啲，就好難控制啦。咁砌咗咧嚟噴就會好好多。好啦，咁啊接住就講到今日嘅教學啦，咁就係做marking 啊，即係例如呢件件嗱，咁佢咧就噴咗金色，咁但係其實中間同下低嘅部分咧就應該係紅色嘅。咁點樣可以噴到啲紅色，又咧唔會遮住咗啲金色咧？咁就用今日咧 marking 嘅技巧啦。好，咁啊陣間就會講一講咧，要用一啲咩嘅用具㗎啦。咁啊，最常用嘅用具就而家畫面見到啦，咁就係一啲嘅遮蓋膠紙，咁去到模型鋪咧都買得到噶啦。咁就直接剪出嚟，嗱貼落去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就貼住咗膠紙嘅部分就噴唔到嘅，咁啊冇貼膠紙嘅部分就可以噴你想噴嘅顏色。咁但係有時會有個問題嘅喎，就係件件咧有一啲嘅部分咧就係好窄嘅。咁啊，遮蓋膠紙就咁貼落去貼唔到㗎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個嘅遮蓋膠紙貼喺一啲嘅台上邊啦，跟住就再用模型刀咁樣咧就將佢切做咧一條條窄嘅條狀，咁啊黐上去就冇問題㗎啦。好，咁啊而家示範咧就點樣咧將呢啲就黐上去啦，咁啊貼咗落張紙上邊，跟住咧挑翻佢出嚟，貼落去就可以咧遮到嗰啲咧比較窄嘅位置嘅。咁啊，話說呢啲嘅模型嘅遮蓋膠紙咧，而家就越嚟越貴，咁但係就唔能夠用普通嘅膠紙代替嘅，因為普通嘅膠紙貼落去咧就會甩油嘅。好嗱，見到嘅效果啦，嗱俾心機貼，咁樣就能夠咧將佢金色嘅部分遮蓋咗，咁其他嘅部分就可以噴到紅色啦。好，咁但係總會遇到啲問題嘅喎，就係遮蓋完之後咧，中間啦、側邊啦有少少嘅位置呢個圓形嘅位置，其實咧佢都係金色嘅。咁點樣可以整到呢啲位置都遮蓋到咧？咁就用呢一隻遮蓋液。咁啊，只需要咧點落去要遮蓋嘅部分，咁樣咧就能夠做到遮蓋嘅效果㗎啦。咁而呢隻嘅遮蓋液咧，亦都好容易清除到嘅啫。好，咁啊睇我點落去啦。咁啊見到咧，其實佢遮蓋液嗰個嘅掃個頭都比較大啲嘅，咁所以咧游落去嘅時候就要細心啲，或者你用其他嘅可能模型筆啊咁樣咧就游落去。好嗱，睇到個效果啦，就咁點落去就已經得啦。好，咁啊喺呢啲新人裏邊咧，總會砌到啲模型咧三尖八角啊，有勾有刺啊，咁點遮蓋咧？咁你見到啦，我就咁大嘅位置就貼咗啲遮蓋膠紙先。咁啊，啲倒勾啊，有花紋嘅位置咁啊，點搞咧？咁樣咧，其實除咗用遮蓋液之外咧，咁亦都有人就教過咧，就用以下嘅小秘技啦，就係用 Boo Tap，因為 Boo Tap 貼落去又可以變形啦。嗱，遮蓋膠水即係佢遮蓋液咧，有個問題就係咩咧？佢會乾嘅，乾咗你又移唔到位。咁而啲 Boo Tap 黐落去就會容易啲，可以變到啲位置，變到個形狀啦。好，咁啊有遮蓋膠紙啦、遮蓋液啦，同埋用 Boo Tap。好，咁啊可以攞去噴色。唉，要貼幾粒嘢咁啊，貼成粒鐘，跟住之後仲要開泵喺度噴油咁樣。好。咁啊，總算噴好啦。
好，咁啊最開心啦，搣翻啲膠紙出嚟，咁你會見到兩隻色呢個效果啊幾靚嘅。咁啊小心啲啦，唔好太大力扯啦，因為始終即係佢膠紙都有可能咧會將啲底釉咧一齊去搣甩咗嘅。好，咁啊俾大家睇睇個效果啦。好啦，咁啊有啲地方咧就你如果係每個地方都要遮蓋咧，就麻煩啲嘅。咁有時可能遮蓋都會漏咗少少罅嘅，咁就我就比較懶啲，就直接咧會補釉就算㗎啦。咁樣補釉咧就倒少少黃色嘅 thinner 啦，咁係用嚟咧稀釋啲釉嘅。黃色嘅 thinner，Airbrush 用嘅，慢乾啲。好啦。咁啊，啲油 OK 嘅話，其實直接油落去就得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點一點啲 thinner 就稀釋啲油，就唔好俾佢太結，因為太結就有拖痕嘅。不過其實補油嘅位置咁細咧，就算有少少拖痕都唔係好覺眼嘅。好嚟啦，咁啊慢慢油落去，補翻啲油。好啦，咁啊補好晒油，眼利嘅朋友就見到啦，傻仔咗，原來有嚿未噴金色，唉，又要再搞多次。